帶頭先，我記得帶頭先。Yes, yes, niggas. OK。喂喂，一開拍嘅時候。大家好啦，今日咧我哋就會就住呢個伊索寓言嘅煙與狐狸呢一個故事咧去講呢個小組討論啦。咁咧喺故事入邊咧，狐狸就同呢個老鷹講咧，佢就唔需要去感謝嗰一個救我哋嘅人啦，同埋應該將兔仔咧送俾以前嗰個老鷹翅膀嘅人咧，就以防佢以後再剪佢嘅翅膀啦。咁咧我就唔同意狐狸嘅講法啦，因為首先咧呢個寓言入邊講到咧，感恩咧係最好嘅美德啦，而忘恩負義咧係最壞嘅行為啦。咁咧我就係覺得咧，老鷹咧應該去感謝呢一個人啦，因為我哋只要識得感恩，我哋要答謝呢一個人以後，先至會可能會得到更多嘅幫助啦。同埋咧佢唔應該將呢隻兔仔送俾嗰一位點樣去接觸嘅人咧？你點睇咧？我好同意你嘅講法啦。咁首先我覺得我哋應該要識得知恩圖報啦。咁因為新主人咧係悉心咁照料老鷹，所以先令到老鷹嘅翅膀可以得以康復。咁我哋要識得答謝別人對我哋嘅恩啦，即係主人對老鷹嘅照顧。咁所以我就覺得隻兔仔係應該係要送俾新主人去感謝佢，而唔係送俾一個曾經傷害過你嘅人。唔知你哋同唔同意咧？其實我都唔係好同意你嘅講法嘅，因為如果你話嘅感恩咧，係有冇可能去保障自己下次唔會再俾人捉住或者再俾人剪咗嘅翅膀咧？所以咧，我反而咧就會認同嗰個狐狸喺故事入邊嘅講法，就係將呢個兔仔咧送俾呢個傷害佢嘅人啦。咁咧我就認為咧咁樣咧係可以去用感動佢，去用真誠去打動佢哋嘅。咁咧就可以加大下次自己，如果我哋感動佢就唔使再俾人捉住。所以唔知你嘅睇法係點樣？咁咧我就好。我
大家好，我哋今日就會就住英語狐狸呢一個伊索寓言咧去做一個討論。咁喺呢個故事入邊咧，狐狸就曾經講過，我哋係唔需要去感謝一個曾經幫過我哋嘅人啦，同埋我哋應該係將一隻兔仔去俾一個剪咗我哋翅膀嘅人啦，以免佢第日再剪翅膀。咁咧我就認為咧狐狸咧呢個做法係好笑啊！笑乜撚嘢啫？我哋真係冇人諗住以旁人咧，以旁我哋約咗你，以旁佢約上天。佢都瞓啦，屌你搣都搣佢啦！佢都瞓啦。我翅膀啊！而家我哋笑嗰陣時咧，我哋咁樣搣你啊！我都係咁樣搞出，成日俾我笑我就搣痛得啦。啦，你冇真錯，係搣我收翻埋我粉橙啦。你再笑我拎多根電玩啊！我哋好慘啊！你唔好嘈，唔好飛佢。錄緊嘅都其實。唔計啊，好啦，開始啦。佢係我唔好講嘢啊！唔好嘈啦。想 check 下。唔使啊，拜拜啊，快啲！1、2、3。大家好，我哋今日就會就住伊索寓言入邊嘅英語狐狸呢個故事做一個討論。咁喺呢個故事入邊咧，狐狸咧就曾經講過，我哋係唔需要去感謝一個曾經幫過我哋嘅人，同埋我哋應該係要將嗰隻兔仔係送俾一個剪老鷹翅膀嘅人，以免佢繼續下一次再剪佢啦。咁其實你好